準備上飛機啦！我哋準備出發啦，2個半鐘頭之後就到南京㗎啦。終於嚟到南京啦！遇難同胞紀念館係真係好值得去㗎，我哋要記住呢啲歷史，前事不忘，後事之師。呢就係全中國最貴嘅廁所啦！我哋而家嚟食杭州菜啦！地鐵站真係好似個展覽館咁啊！哇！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大籠包，味道點樣啊？味道點樣啊？個味道真係好好食。我哋而家嚟到南京博物院啦，呢度好多嘢睇㗎。嚟到太平天國歷史博物館啦！呢度咧真係可以了解到太平天國嘅歷史㗎。呢度真係非常多人啊！狀元咧，即係考第一咁解。我哋而家嚟睇下以前啲人點樣考試嘅先。我而家考試啦。10年寒窗無人問，一舉成名天下知。以前啲人咧考試真係好有毅力啊！我哋今日嚟到中山陵，我哋一齊嚟紀念國父啊！孫中山嘅奮鬥咧，真係好偉大啊！
係明朝嘅孝陵啦，呢度有成800年歷史噶啦。大家好，我哋嚟到老門涌啦！呢度係中華門，佢係一個甕城，佢有4重城門。呢座就係琉璃寶塔啦。哇！中華門真係好震撼啊！你哋咧都要嚟睇下。呢條就係長江大橋啦！我哋嘅祖國真係好偉大啊！而家嚟做啲咩啊？食串燒。食宵夜。吹的嘞，心卡热乎的嘞。哇！粉紅色嘅小籠包啊！文化嘅城市，如果你哋中意中國嘅文化，你哋記住嚟南京啦！